Ivan， 我寫呢封信冇特別嘅原因，淨係希望同你傾下偈。記得細個嘅時候，你好天真，好快樂，去白鴿巢公園，去大三巴，去教堂，去海邊，你好鍾意喺呢度玩，你唔鍾意講嘢，習慣一個人，習慣用眼去睇呢個世界。雨天嘅小巷，街上面嘅石春，你好鍾意睇金魚，甚至連飯都唔記得食。你仲話俾我聽，你好鍾意設計。為咗揾你，我嚟到呢度，喺呢個陌生嘅地方叫做上海。喺呢個陌生城市裏邊，有時見到你安靜咁樣走路，周圍望同埋思考。有時見到你同朋友一齊飲下午茶，享受陽光，好似好滿足咁樣。你仲話俾我聽，擁有嘅嘢你會堅持，或者唔屬於你嘅嘢你會放棄。你話俾我聽，你好鍾意顏色，每個顏色代表唔同嘅情緒，有溫度，可以講唔同嘅故事俾人聽。你話俾我聽，你好鍾意格仔，喜歡線條，喜歡所有關於美嘅事物。好似你因為美而生存喺世界上面。你話人生係一個劇本。劇本下一頁，你會寫啲咩呢？你係揾緊啲咩嘢？你扮演咩角色？你下一站去邊度？我唔知道，但我相信你一定會堅持去揾你嘅答案。
拜。